Hello，大家好嘛？俾大家睇下我個肚先，而家係35週啊，仲有1個月，距離預產期仲有1個月就生得啦。唉，我諗我到時應該會好唔捨得呢個泵，因為買晒嗰啲孕婦裙咧，其實真係有個泵着起嚟好睇啲，同埋係咯，喺我肚裏邊日子都好特別，感受到佢踢啦，同埋當然會唔捨得我同我老公二人世界啦 ，BB 出咗嚟一定會少咗噶啦，但我相信 BB 出嚟都會帶俾我哋好多歡樂嘅，所以我好期待下一個月生出嚟，唔知 BB 會咩樣嘅呢？好，咁今日我決定講咩呢？就講下我喺呢8至9個月期間經歷過啲咩嘅 pregnancy symptoms 啦。咁我就分開3個 trimester 講啦。其實好多有 BB 嘅人都覺得，咦，突然間有啲咩特徵，會唔會係正常定唔正常呢？其實我發覺好多古靈精怪嘅特徵呢，一帶起肚上嚟呢，都係屬於正常嘅。咁我講第一個 trimester 我經歷過啲咩 symptom 先啦。咁第一樣嘢肯定我諗大家都有噶啦，就係攰。我第一個 trimester 即係0至3個月到啦，係攰到好似日日食咗感冒藥，或者每一日都係坐完長途飛機有呢個時差嘅感覺㗎。基本上起身就想瞓覺，或者食少少嘢，好快又想瞓返覺，攣喺張床度可以攣成日，然後瞓成10幾20個鐘都真係仲瞓得着喎。我有時以為自己其實都瞓咗10幾個鐘，點會仲瞓得着晏覺啊？但係真係瞓得着，唔知點解真係好攰嘅。呢個係我第一個 symptom 啦。第二個 symptom 咧就係 motion sickness 啦。無論我坐地鐵又好，坐車又好，坐船就唔再講啦，我都係好容易暈車浪嘔嘅。我自己本身住喺將軍澳，坐車，譬如我坐過去紅磡中段已經嘔啦，坐過去灣仔中段又嘔。然後我記得我有次要坐地鐵去 QE 睇醫生，去到我由灣仔站轉翻上去佐敦站，喺灣仔站嗰度都嘔，喺地鐵度都嘔。所以係咯，不過好彩唔係嘔咗好多次，因為我都盡量留喺屋企，同埋好在我唔係對食物嘔咯。食物你每日都要食噶嘛，但係坐車唔係每日都要坐啊嘛，咁反而對食物係完全冇反感嘅，反而仲食多咗芝士，係啦，因為唔知佢突然間有 craving for 芝士，可能 BB 需要多啲鈣，所以叫我食多啲芝士啩。但係其實第一個 trimester 總括嚟講都唔係太好胃口㗎，所以我係第一個 trimester 係一啲肥度都冇㗎，因為咧食少少，唔知係咪個 BB 開始即係嗰個子宮開始 form 出嚟咧，我食啲咩咧呢一個位咧都會頂住啊，好似唔落格咁啊，咁變咗好快就唔想食，因為頂住即係個感覺唔舒服。然後除咗頂住之外，仲成日有嗰啲 burp 啦，嗰啲氣啦，成日都嘅，所以係唔係咁舒服，又容易飽，又頂住嘅。咁我諗仲有一個問題，相信大家都有㗎啦，就係成日都要去小便咯。我第一個 trimester 就係成日要去小便，然後第一個 trimester 咧個乳房都開始脹啦。咁去到第二個 trimester 咧就舒服好多啦，因為冇咁攰啦，然後可以活動翻即係 mobile 啲啦，冇咁辛苦啦，即係周圍喐啦。咁我仲去咗旅行添嘅。咁但係咧有新嘅 symptom 出嚟咯喎，即係冇咗嗰啲 motion sickness 啦，冇咁攰，但係新嘅 symptom 就開始容易腳痹，係未有腳抽筋，但係我容易腳痹咯，尤其是瞓喺度，好似隻腳好似痹痹地咁樣，腳軟軟咁樣，唔知點解嘅喎。同埋我有耳鳴咯，唔知大家有冇耳鳴？呢個就唔係常見嘅，不過我自己有耳鳴嘅，咁都幾煩㗎。有時人哋講嘢好似聽唔清楚咁，同埋即係都好似有啲水定點樣阻住咁。然後最困擾我喺第二個 trimester 咧就係爆瘡，我唔知咪荷爾蒙有啲唔係咁好咧，呢個位同呢個位係勁爆咗幾粒瘡出嚟。最衰就係爆咗瘡咧，佢啲印唔散喎，所以就而家終於都散咁啲啦，咁就好彩咯。咁然後芝士同埋牛油果都繼續有 crave for 呢兩樣食物嘅。咁大致上第二個 trimester 就係經歷呢啲嘢啦。咁食嘢都冇之前咁頂啦。咁而家去到第3個 trimester， 我經歷緊啲咩呢？就係而家個肚都真係越嚟越大啦，所以行路咧就真係慢咗啦。瞓覺咧喺張床度好似攣來攣去，左喐右喐咧，
都未即刻揾到個舒服嘅 position 去瞓覺嘅。咁然後成日要小便嗰個感覺又翻嚟啦。基本上我夜晚黑瞓着咗，起碼起2次身㗎。要去小便嘅喎，但係有時係 false alarm 嚟啊，係冇小便嘅，但係感覺想去嘅咋，你忍唔到啊，你係會照想去嘅。咁然後第3個 trimester 初期嗰時咧，我就有肋骨同埋呢度背脊痛啦，即係感覺好似背脊呢啲位咧係扯住呢度肋骨，令到呢度肋骨痛嘅。咁反而下半部嘅 back 就冇痛，係上半部嘅 back 啫。咁我自己去咗普通按摩2次，按完真係冇乜問題喎。唔知係因為 BB 開始褪落咗，所以我上面冇咁痛啦，抑或係真係按摩有效。咁我嗰個按摩都唔係啲咩特別孕婦按摩，係本身跟開我幫我通淋巴嗰個按摩師傅啫。咁然後係啦，胸部有時再繼續脹啦，甚至乎有少少痛添，然後 nipple 有啲痕添嘅，所以唔知大家有冇呢啲咁嘅 symptoms 啦。咁然後同埋至於 stretch marks 咧，我第1個 trimester 就已經有啦，大部分喺個屁股同埋大髀度。咁然後我發覺大咗肚之後黑色素都多咗嘅，即係屁股啊或者身上咧係多咗一啲唔知點解有嘅黑點。咁然後最近排咧最新鮮滾熱辣嘅 symptoms 咧，就係我個大髀內側咧開始有啲酸軟嘅感覺啦。唔知係咪真係 BB 開始即係向低咗啦，所以變咗即係嗰個又重咗咧，變咗多咗 weight 喺我嗰個位嗰度，大髀內側個位度，咁就令到有啲痛啦。感覺就有啲似好似做1字馬做咗2個鐘咁，嗰個位拉得緊要咁咯。係啦，咁大致上我都算陀得開心，都算陀得健康，同埋唔算太多問題嘅。咁我希望你哋都係啦。不過有啲咩問題都唔使驚，最緊要揾醫生問下醫生嘅專業意見啦，同埋保持心境開朗。運動到就運動啦，大家記得小心咯噃。好，拜拜。